讲起幸福人生，有啲咩你系一世都会记得噶？勤力过，挨骂过，如做错，谁又会？我唔记得上过几多次舞台，但系我记得你一定会拖住我只手，陪我行到舞台嘅入口。我记得第一眼睇到细细粒嘅你，我同你讲：欢迎你啊！我哋等咗你好耐啦。我记得带佢哋搭飞机，见到佢哋第一次放眼世界嘅眼神。好多年之后，你未必会记得所有嘅事，但系你会记得当日最深刻嘅牵挂、最在乎嘅笑容，同埋最真挚嘅触动。原来人生最大嘅幸福感系嚟自呢啲小故事。我将会同恒生演绎更多你同我嘅 Little Great Stories。